Hello，大家好，我係 Jason 啊。咁啊，而家咧就嚟到咧廣州融創滑雪啦。咁啊，後邊咧係完全冇人排隊嘅，所以咧你唔會見到我停喺出邊講嘢㗎啦。因為我一見到冇人排隊，我就會即刻衝入嚟咧，直接上車 lift 啦，係咪先？咁啊，而家咧今日嘅雪道咧個環境咧就未係太理想嘅。點解咧？因為咧而家咧呢個微碌道啦，就進行咗呢啲競速嘅活動啦。咁啊，暫時都成條封咗嘅。咁啊，要等佢哋玩完咧，咁先至可以開放翻啦。應該冇咁快嘅，因為可能仲有嗰啲決賽啊，嗰啲都唔出奇啦。咁啊，而呢邊咧，老虎道呢邊咧就做緊雪啦。咁啊，嘢都唔係好睇得清楚啊，好多雪啊，同埋啲雪咧就因為佢齋做咧又冇壓到啦。咁啊，即係一個字難咯。其實琴日嚟滑到嚟今日啦，我可以覺得佢係冇壓過呢條雪道㗎，完全冇壓過老虎道㗎咯。因為個質感上邊係完全唔似壓咗雪啦。我諗佢咧可能咧將所有精力咧就擺咗去壓呢條微碌道啦，去準備呢一個比賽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就導致到咧而家咧我暫時得呢條爛雪嘅老虎道玩。雪兔道嗰邊咧，其實咧就唔算多人啦，都幾暢通下。呢邊咧就主要咧就係刻畫大神嘅世界啦，你見佢哋坐晒喺度啦，等啦。咁啊，但係咧而家呢邊老虎道係冇攝影師嘅。如果要去攝影師咧，就見得到啦。而家喺雪兔道嗰邊咧就會有一個啦。而家多咗華發之後咧，咁其實就呢邊咧，我見到攝影師係會數量係少咗，會分咗啲過去嗰邊拍嘢啦。始終嗰邊都人都多啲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就等到遲啲再有啲新血加入咧，咁先至會呢邊又會多翻啲攝影師啩。而家呢度咧，就嚟完咯喎！嗰個閘仔都拆走咗咯喎，本身有個黃色嘅閘嘅喎，拆咗咯喎，而家掘狗啲雪，整走個拱門咯喎，掂喎掂喎，就快得玩，掂啊！咁我而家咧呢度咧今日咧雪況非常之好啦，咁啊好似練到啲嘢啊，咁我而家試一試咧，可唔可以做到出嚟啊？就係我嘅小回轉啦。係啦，好似做得好咗好多。咁我咧發覺咧，嗰個竅門原來就係我個立印要更加高，我前印同埋後印個立印如果夠高，咁佢就可以有足夠嘅咬地力。咁我就施壓再做旋轉，佢就唔會甩咗出去咯。咁啊，今日雪況好好啊，所以我可以突然間 feel 到啲咁緊要嘅嘢啊，係啊。所以講咧，而家已經係1點鐘啦，個閘都係未使排隊啊。叫我怎能停下來呢？實在太爽啦！今朝咧就戴眼鏡入場噶嘛，咁啊，但係咧見到佢咧即係咁做雪啦，部機咧唔知點解移過咗少少啊！咁啊，琴日淨係噴緊咧呢個雪道嘅左邊嘅，而家成條雪道咧都係覆蓋晒啦。咁啊，一戴普通眼鏡嘅時候咧，咁就入到去咧就會即刻咧有啲雪粉咧掂到隻眼咁樣啦，同埋個眼鏡會蒙得好快啦，因為好多雪粉喺塊眼鏡上面即刻溶咗咁樣。咁所以咧就笠翻個風鏡上嚟啦。咁啊，今日咧就試一試咧用佢我買咗嗰個度數煙石啊，應該見到啦，係啦，近視框咁啊擺咗入邊係啦。佢完全唔會起下氣喎，即係咁樣 keep 住戴住，真係，所以幾舒服喎。就算室內場都 OK 喎。而家試下戴住佢啦，繼續我練我嘅小回轉啦，喺呢個仲未爛嘅微碌道嗰度啦。而家咧都滑咗上成個半晝啦，咁就好似冇乜點進步添，陰公啦。其實雪況好好嘅，都仲係好好嘅，有少少起伏啦。整體嚟講都係雪嚟嘅，唔係冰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已經係幾好噶啦。
咁樣第一日嚟到啦，咁啊呢個好靚雪道嘅時候，突然間呢就學識咗做呢個小迴轉啦。咁但係呢，當啲雪開始爛嘅時候呢，又做得唔順暢咯喎。之後佢今朝靚嘅時候都 OK 嘅，一影呢畫成點個小迴轉。好，咁我而家開始啦，二話不說，希望做得好啦。嘿，呢度有啲雪包。哎呀，點解揾親人拍片臨尾都係要跌低嘅呢？但係而家呢，就越嚟越怪啊，個姿勢，做得越嚟越怪，唔係直情唔係原本嗰隻先嘛。咁啊，唔知係因為攰得滯啦，就突然間而家係完全冇晒嗰種感覺咯，好怪啊，好迷失啊！而家呢一個 moment。今朝早呢有人幫我拍咗段片嘅，咁影出嚟呢，其實個效果都又唔算太差嘅，但係而家自我畫嘅時候，感覺就唔太良好咯，就成日都冇咗幾時反版嗰個 sense 啦。應該點樣講呢？應該話我成日都太遲反版，佢就嚟已經停咗咯。咁我唔知點解攞唔到個節奏感。本身應該係我帶少少 momentum，令到我環切嘅時候都仲有啲力嘅。咁之後呢，我就可以反版就去下一個彎啦。但係而家我就出現到我想反版嘅時候，我發覺個人已經差唔多停低咗，又間唔中反完之後就跌低咗添。咁所以呢，就冇咗個環切嘅力量咯。最主要嘅原因係我知道個原因係因為我嗰個上一個反版之前嘅上一個彎係唔夠流暢，推得太多雪，咁令到個速度慢得太多。如果佢可以更加卡個人落去，純粹靠旋轉而唔係靠太多推雪落去嘅話呢，咁理論上嗰個節奏應該會順滑啲，去翻橫向嘅動力嘅。如果唔係，你只有向下嘅動力嘅話呢，咁你咪卡人咯。咁個問題就喺度啦。咁但係呢，就我嘗試去揾翻個節奏感，點樣可以沿住個順住過去咁樣呢，又揾唔到喎。咁所以呢，而家呢一刻呢，咁我就會轉變策略啦。咁我就會呢，嘗試呢畫翻大啲嘅彎啦，去攞翻嗰個呢 momentum，攞翻個反版嘅感覺先再慢慢將佢收細佢啦。就係咁。攞到另一次啦！啱啱呢，我就食完呢個下午茶翻嚟啦，因為太攰啦。而家嘅時間呢，係星期日3:40。你見到啦，排緊3個人到啦，每道門超爽喎！即係我而家即係冇休息嘅空間啊，因為要快啲珍惜呢個咁爽滑嘅融創啊，實在太開心啦！咁我而家呢，着翻好對鞋，咁我呢，就盡快滑埋去嗰少少啦，2個零3粒鐘啦，咁我就要坐車翻香港噶啦，不得了！太開心啦！而家終於變翻爽滑嘅融創啦，咁我覺得可以嚟翻多啲咯，同埋我都希望呢，可以喺融創啦見得到大家啦，因為其實呢，因為之前太多人啦。好多雪友呢都離開咗融創啦，咁啊，但係當然呢，而家呢就已經雪櫃啦，亦都有啲雪友呢已經飛咗去外滑啦，咁佢哋可能要4個月後先至翻嚟融創噶啦，咁但係呢度呢，都今次呢嚟到呢，都仲係見到好多雪友啦，好開心啦，大家去完環法之後好多都決定翻嚟融創呢邊玩啦，因為覺得呢度啲斜道啊比較多元化啲啦，冇咁單調啦，同埋。而家暫時嚟講，環法會多啲魚類嘅，咁啊，即係多啲好多未識控制速度，但係好大膽嘅新手，咁就可能會造成危險。咁所以呢，佢哋都會 prefer 翻啦，過翻嚟呢個融創呢邊玩啦。咁我都
覺得而家呢一刻今次我過嚟畫嘅融創啦，係好值得推介俾大家過嚟繼續嘗試翻，俾多次機會去繼續玩嘅。好希望今日咧可以再鞏固一下我嘅小回轉啦。好啦，咁啊頭先咧撞到一位觀眾朋友啦，咁佢又咁啱畫緊呢個初雪小回轉啦，咁啊喺佢老婆手中咧捉走咗佢咧，同我坐一轉纜車咧，去問個究竟佢有咩覺得有咩心得啦？因為我見佢畫得好過我啦，而且佢有咩當初有咩難點，佢係點樣克服㗎啦？咁啊第一個心得咧就真係咧。就係勾住個腳背啊！其實咧我都係啱啱好啦，即係琴日啦，我先至領略到咧呢個對於個小回轉好有幫助。呢個亦都係阿 Moon 咧一開頭教我一個小回轉個技巧裏邊咧重中之重嚟嘅。咁但係咧一直都聽唔明，其實佢真係講咗個超級重點，但係我係用咗大概8日嘅上雪啊，可能6至8日啦上雪嘅時間。先至真係領略到佢呢個 advice 係有幾咁多價值，幾咁多技術含量喺入邊啊！係真係幾個字勾住個腳背，就或者叫做壓住個鞋舌，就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究竟點解壓住個鞋舌咧，對呢個初雪小回轉咧係有咁大嘅幫助咧？咁啊，因為壓住咗鞋舌，見到個籮柚咧都係維持翻喺個板入邊啦，就唔會話突然間轉後癮嘅時候就會跌低咁樣啦。咁啊，我覺得都幾有道理啦。第二點咧就係，其實你壓住個鞋舌，導致你個前印咧就唔會太過立印太過高喎。咁其實咧咁樣此消彼長咧，就啱啱好 balance 翻兩邊，其實係減少咗傾倒嘅喎。咁就因為佢減少咗傾倒，咁導致你就唔會話你一換完印就即刻跌咗落去卡印出去啦。咁你就變成咧，你就真係可以維持你嘅重心，盡量喺翻塊板裏邊啦，繼續嚟做你嘅初雪咯。咁當然啦，我哋睇片嘅時候咧，見到咁樣做咗之後咧，個印都係非常之高，簡直係carving咁高嘅，就係咁樣啦。咁啊，領略咗少少，而家到站啊，繼續試先。好啦，咁啊，而家咧就嚟到尾聲啦，準備咧畫埋呢一轉咧，咁我就坐永東巴翻去香港啦。今次都好開心啊！雖然咧中間咧經過咗啲起伏啦，咁但係咧最後咧都係可以咧成功咧學識咗呢個小回轉嘅技巧，而家成為咗咧我係要做係可以做到出嚟嘅咯，就唔係好似之前咁樣即一直都想出呢一招嘅時候，硬係都出唔到咁樣，變晒奇奇怪怪咁樣。而家唔係啦，而家真係可以做到個小回轉，就慢慢可以就去進一步去執翻自己其他嗰啲，例如我後手會揈啊、視線向得唔好啊咁樣嗰啲啦，咁就可以終於去到下個 stage 啦，好開心啦！即係好多謝阿 Moon 啦，一開頭就講咗呢個叫壓鞋舌呢一招俾我啦，所以我用咗好長時間先至去領悟到啦。好多謝中間交流過嘅雪友啦，好多謝中間有幫我拍片，令到我可以睇翻自己今日畫成點或者琴日畫成點嘅雪友啦。咁啊，非常之多謝大家，咁我會努力拍片俾大家睇嘅。咁啊，希望大家咧支持我頻道啦，就 subscribe 翻我頻道啦，撳翻個 long 啦。咁同埋咧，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就 like 翻啦，同埋 comment 翻咧，你有冇練過小回轉啊？或者你而家練到嘅難題係乜嘢啊？咁啊，分享俾大家知啦。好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各位。